好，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歡迎大家咧嚟臨第10屆英才杯 STEAM 教育挑戰賽嘅簡介會。咁我係香港科學英才會嘅會長 David。咁嘅話咧，今日啊，我哋就會分為兩個嘅環節嘅。咁首先第一個咧，我哋就會用大約5分鐘時間咧，同大家介紹一下究竟主辦單位香港新一代文化協會同埋香港科學英才會係一個點樣嘅機構啦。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即係關於我哋比賽初賽嘅完整嘅介紹，同埋關於我哋決賽嘅預告嘅。咁我哋亦都會有 Q&A section 咧，到時候係會俾大家咁去提問問題嘅。咁嘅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啦。好，咁大家而家望到嘅咧係呢一個即係我哋香港新代文化協會作為呢個英才杯嘅主辦單位啦。咁我哋其實呢個係一個政府認可嘅公共性質慈善機構，咁就係1974年創立至今嘅。咁亦都係即係政府認可嘅慈善組織啦。咁我哋咧就秉持住一個培育人才嘅目標，係視野、創新、學識同埋承擔，係俾青年人有機會自我培育同埋發展嘅。咁而我哋目前咧，新一代文化協會係設有銅鑼灣嘅總部啦，位於沙田資優教育學院入邊嘅香港新一代文化協會科學創意中心啦，以及我哋嘅創新及創業中心嘅。咁除此之外，我哋仲有8個屬會，咁就由中學生至到去老師，至到去退休嘅老師，我哋都會係我哋嘅會員嚟嘅。咁包括新一代之友、大專學壇，包括我哋而家喺你哋面前嘅香港科學英才會、香港 STEAM 教育學會、香港教育專業發展促進會、香港準教師協會、清華課程校友會同埋新動力。咁其實咧，我哋每個 centre 咧，咁亦都有唔同嘅即係特別嘅活動啦。咁例如我哋新一代總部咧，主要就會有一啲國情教育同埋教師培訓嘅。咁就例如每年一度嘅我的祖國京港澳學生交流營、清華大學香港學生國情培訓計劃，以及我哋啱啱舉行順利完成頒獎典禮嘅就係第12屆香港傑出準教師選舉。咁即係話咧。喺你哋而家即係無論係老師定係算係學生咧，其實都有好多個活動係適合你哋參加嘅。咁我哋亦都有呢個創新及創業中心咧，入邊就會有一個俾大學生參加嘅創業同埋科創比賽，咁亦都會對接全國嘅一啲國際嘅比賽啦，同埋仲有一啲俾創新創業嘅啟導課程嘅。咁而我哋新一代科學創意中心咧，就涵蓋咗全港、全國同埋國際嘅科學賽事。咁就包括啱啱順利舉行嘅第27屆香港青少年科技創新大賽。咁相信咧，在座嘅各位學生咧，其實你哋都可以去了解下我哋下一年嘅呢一個科創比賽入邊咧，會有一啲研究及發明啦，甚至係你做一啲科學幻想畫嘅創作咧，都可以去報名我哋嘅比賽。咁而我哋而家咧依然係接受報名嘅咧，就仲有我哋第4屆香港青少年航天創新大賽，入邊設有13條賽道，由編程啦，去到一啲嘅太空嘅實驗嘅一啲創意計劃書啦，等等都會涵蓋呢個比賽入邊，同埋大家而家準備參加嘅第10屆英才杯啦。咁除咗我哋呢啲本港嘅比賽之外咧，我哋其實亦都對接咗國際嘅比賽啦，包括係呢一個日內瓦國際發明展，同埋喺美國舉行嘅再生園嘅 ISEF 呢一個比賽。咁呢啲比賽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住我哋嘅呢一個國際賽香港區選拔賽啊，咁去報名參加嘅。係啦，咁嘅話簡單一句總結咧，我哋即係新一代科學創意中心嘅活動咧，就係可以用332嚟形容嘅。咁就3項嘅全港賽、3項嘅全國賽，同埋2項嘅國際賽事。咁就分別有青少年嘅科技創新大賽啦、航天創新大賽同埋英才杯嘅。咁嘅話對接落去咧，就有全國嘅青少年科技創新大賽、航天大賽同埋宋慶齡少年兒童發明獎。再落咧就係經過香港區選拔賽之後咧，可以去到嘅再生園國際科學與工程大獎賽，亦簡稱 ISEF， 同埋日內瓦嘅國際發明展。而家咧日內瓦國際發明展咧，我哋香港區派出嘅代表隊咧，而家就正正就係喺瑞士嗰邊比緊賽啦。咁而呢個 ISEF 咧，亦都係嚟緊5月份咧，我哋就會派出我哋嘅香港代表隊前往美國去進行參賽㗎。咁接下嚟呢段時間咧，我就會邀請今年嘅香港科學英才會嘅主席 Jackie Lee 去為大家去介紹我哋今年英才杯究竟係點樣玩喎。咁大家可能都已經略知一二咧，就係話誒，可能同微震機械人有關啦。好，咁嘅話咧，而家我哋就有請香港科學英才會嘅主席 Jackie Lee 去為大家進行介紹嘅。好，有請啊！
係聽唔聽到？好，各位學校嘅老師啦、同學，大家好，我係第20屆嘅香港科學英才會嘅主席 Jackie Lee 啦。我咧今日咧就會向大家咧去做一個第10屆英才杯 STEM 教育挑戰賽嘅一個簡介會啦。首先咧，英才杯 STEAM 教育挑戰賽啦，即係我哋簡稱英才杯咧，已經邁入咗第10屆啦。作為咧全港學生在全港學生嘅一個年度嘅盛事啦，英才杯咧係旨在鼓勵學生探索科學原理啦，提升跨學科嘅動手能力，培養團隊合作精神，為學生提供一個結合創意、實踐、挑戰嘅一個綜合平台嚟嘅。咁我哋今年嘅英才杯咧嘅主題咧就係微震機械人啦。咁咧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微震機械人咧嚟到去到令到學生啦去學習呢個微震技術啦，同埋機械嘅動力嘅原理嘅。第二咧就係要提升學生嘅一啲創造力啦，同埋一啲解難能力。最後咧咁當然咧就係去強化 STEAM 嘅跨學科應用能力啦。然後咧再加上我哋有一啲賽道嘅比賽咧，都係會想促進翻團隊合作同埋嗰種協作精神嘅。最後啦，當然亦都係我哋 STEAM 教育挑戰賽嘅一個嘢啦，就係去增強呢個實踐同埋動手能力嘅。相信在座咁多位咧都已經成功完成咗報名啦。首先歡迎大家嚟到參與我哋英才杯 STEAM 教育挑戰賽啦。咁我哋初賽咧嘅組成咧，每一隊係以每一間學校至少需要4隊嘅學生嚟到去參賽嘅。咁然後每一隊咧就需要咧有3個同校學生組成。咁咧我哋嘅參賽費用咧係全免嘅。然後我哋每一個嘅參賽學校咧都會免費獲得5份嘅初賽嘅材料包。咁咧，當然啦，我哋學校都可以鼓勵更加多嘅學生嚟到參加校內嘅初賽啦。咁咧，如果校內學校係想要多一啲嘅材料包俾更加多嘅學生咧，咁咧可以透過我哋嘅途徑咧嚟到去購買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第10屆英才杯嘅一個時間線啦。咁咧係由我哋已經完成咗3月到4月3日嘅一個報名啦。去到而家咧，我哋已經去到線上嘅簡介會41號啦。咁咧之後咧，我哋需要注意嘅咧就係我哋需要咧去完成呢個訂購材料同埋賽道嘅一個程序啦。咁然後咧就係4月到6月咧就係會由校方去自行喺校內入邊舉行初賽嘅。咁咧喺6月31號之前咧，我哋咧要完成初賽嘅文件繳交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去繳交下我哋邊啲同學嘅各種成績啊，然後晉級啊，然後再包括學生嘅姓名咁樣嚟到去作一個參賽證書嘅一個發布嘅作用嘅。係啦。咁詳細咧會之後再講。然之後咧6月30號咧就會係我哋英才杯嘅決賽。係啦。咁咧，呢度提翻大家咧，就係如果各位學校係需要更加多嘅一個材料包嘅話咧，我哋咧係可以咧透過我哋報名嗰個渠道啦，嗰個連結，或者係喺我哋叫新一代嘅小程式上邊咧，呢個 QR code 亦都可以去到新一代小程式啦，嚟到去購買嘅。咁咧就記得咧，就係當喺嗰個程式上面填咗表之後咧，要記得咧係喺1個星期內付款，咁先可以成功購買賽道同埋材料嘅。好，咁接下來咧就係我哋初賽賽規嘅一個解讀啦。首先咧，我哋初賽嘅賽道咧有一個規格咧就係咁樣嘅。其實咧係一個長1米、闊係5cm、高亦都5cm嘅一個長膠條，作為我哋嘅初賽嘅賽道。咁咧，要留意嘅咧就係我哋購買完呢個即係學校購買完賽道之後咧，要麻煩呢個校方咧嘅負責老師咧去到去自行繪製我哋嘅起跑區同埋終點區，按翻我哋初賽嘅一個標準啦。咁咧其實就係賽道手10cm，畫一個可以用顏色去到去填滿佢啦，或者畫一條線，只要清晰咁樣去俾到啲同學去睇到邊個係起跑區，邊度係終點區嘅話咧，咁就可以噶啦。後邊咧亦都有圖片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啦，係啦，即係確保公平去完成呢個賽事嘅必須要嘅操作嚟嘅。
之後落嚟咧，我咧就以一個簡單嘅動畫嚟到去講解下我哋嘅初賽係到底係點樣一個玩法啊。咁咧，首先咧，大家可以見到係係啦，大家可以見到咧，誒、大家可以見到，我哋首先咧要喺一個平地嗰度啦，可以放喺張台，亦都可以放喺一個平地嗰度啦，將我哋嘅賽道平放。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微震機械人嘅一個示意圖啦。咁咧，學生咧就要將佢嘅微震機械人咧放置喺佢嘅起跑區上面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去做一個先開機，然後再放入個起跑區嗰度。然之後咧佢咧就會開始震啦。咁咧去到最後咧。當佢去抵達到一個終點區之後咧，將佢完全進入咗終點區嘅話咧，咁咧就完成一個賽事。然後咧呢個賽事咧係會需要去計時嘅。咁咧計時之後咧，就會以佢嘅成績嘅呢個快同埋慢啦，嚟到作為一個佢嘅分別佢嘅優次嘅。好，係啦。咁所以咧就係賽事。係啦，分辨咗優次之後咧，就可以決定到我哋可唔可以參加我哋決賽啦。咁樣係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建議學校咧可以咧俾一個機械人嘅製作時間啦，咁咧就係60分鐘，咁亦都可以由學校去自行調整嘅。呢方面只要確保公平嘅就冇問題噶啦。然之後咧，亦都可以建議咧容許每一隊嘅學生咧喺比賽之前咧有一個正式賽道嘅測試啦。因為呢一個比賽咧都如果冇一個實際嘅測試環節嘅話咧，咁都比較挑戰性嘅，所以咧就建議可以有一個測試嘅機會啦。咁咧，亦都咧呢一點要提一提咧，就係咧每一間學校咧可以自行決定每一隊嘅製作機械人嘅數量啦。即係例如話，如果我哋學校有比較充裕嘅一啲材料包嘅話咧，可以咧每一隊咧，例如話有唔一定只係得一個材料包，即係製作一隻機械人嘅。你亦都可以咧去到俾個學生去製作3個機械人，咁然後咧再俾個參賽隊伍咧去選出一個比較優秀嘅性能嘅一個機械人去出賽都係冇問題嘅。咁然後咧，我哋每場嘅比賽嘅總時長咧，即係 maximum 嘅時長咧，就係120秒。咁咧期間咧係可以去換佢哋多出嚟嘅機械人嘅。咁咧，但係咧佢或者係卡住啊等等行為咧，如果佢係需要去更換嘅話咧。咁咧都係會計翻佢嘅從事嘅呢個機會啦，同埋會計翻個時間限制咁樣嘅，係啦。咁咧成個流程咧大概係點咧？大概咧就係首先都係建議翻每一個參賽選隊伍咧，需要咧去確保佢嘅微震機械人係充滿電噶啦。接下落嚟咧就係參賽隊伍咧就會係首先咧先要開啟個微震機械人。然之後咧係要確保咧嗰個裁判示意咧，之後咧先會將佢放喺個起跑區嘅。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嘅。點解一定要裁判去示意咧？就係因為我哋要確保裁判咧係可以清晰見到我置放呢個機械人嘅時候係冇添加任何外力嘅。咁唔會我推咗架機械人出去，咁佢有咗一個動力，咁佢咪行得快啲咯，係咪先？所以我哋唔希望有其他外力去參加啦。咁所以咧就要喺裁判非常清晰嘅狀態下嚟到去俾參賽選手去放喺個起跑區。咁咧當然啦，就係每一個賽道嘅同一時間咧，只有一隻機械人去到行啦，唔可以兩個微震機械人同時咁樣俾雙重動力俾佢都唔得嘅。咁咧，我哋裁判係點樣判斷佢計時個方面係點樣開始咧？就係當呢個機械人佢嘅任何一個部分超出咗佢嘅一個起跑區嘅話咧，我哋嘅計時咧就會瞬間開始噶啦。咁咧計時開始之後咧，咁咧佢就會機械人就會一直向前啦，向前咗去到最後咧就會當佢咧係完全進入咗終點區，即係唔係佢掂到終點區，而係佢要成個震子機械人嘅所有部分都要入到個終止區，咁我哋咧先判定為呢一個係呢一個計時係停止，咁咧呢個成績咧先會有效記錄嘅。咁啦，亦都係如果喺途中有任何嘅故障啊或者卡住嘅話咧，咁咧學生咧係可以去主動表達話我要放棄呢次嘅
呢次嘅比賽我要去申請去重新嚟過嘅，咁咧都要得到評判嘅批准啦。咁咧咁當然啦，咁樣如果要佢卡住咗啊，咁一定會消耗佢嘅機會嘅。係啦，咁我每一隊咧就有3次嘅重試機會，咁所以如果頭先佢個同學有一次卡住咗嘅話咧，咁嗰次咧都會扣翻嘅。咁佢卡住咗嘅話咧，咁佢就剩翻2次嘅機會噶啦，係啦。咁然後咧，當然咧係會以最快嘅成績為作最終嘅成績啦。咁咧呢一邊咧都建議翻每間學校嘅一個裁判嘅位咧，就係我哋希望可以避免一個即係每一個隊伍出現時間相同嘅一個尷尬啦。咁所以咧，我希望咧，我哋建議咧就係我哋計時嘅一個器材咧係可以精準到咧去小數點後0.1秒嘅。相信咧大家嘅智能手機咧都係可以應付到呢個要求嘅。咁咧，如果真係好不幸咁樣，真係發現佢哋嘅成績咧係相同嘅喎，咁會點樣算咧？咁咧就其實咧就可以以公平嘅原則啦，可以俾校方咧去自行安排一次加賽，或者係滿足公平嘅原則下嚟到去做一個優次嘅分別咁樣。咁咧都係建議翻去加賽嘅，係啊。咁然後禁止事項就係當然啦，因為我哋呢一次嘅比賽嘅原則咧，係希望去訓練一個小朋友去點樣去一個去製作一個微震機械人嘅性能啦，到底點樣可以考驗佢嘅機械動作係可以行得好快啦咁樣。咁所以咧，所有違背咗我哋呢一個STEAM 教育挑戰賽嘅任何一個行為咧，都係違反賽事嘅。咁咧，例如咩咧？例如去拋嗰個微震機械人啦，去推個微震機械人啦，或者係除咗嗰個機械人之外有任何嘅動力啦，都係違規嘅。咁然後咧喺比賽嗰陣咧，去震啊，去推嗰個賽道咧，或者任何嘅方式去干擾比賽，例如話攞風吹個微震機械人咧，咁其實咧都係禁止事項嚟嘅。咁相信大家都可以評判都可以去判斷到呢一點啦。咁如果有任何嘅違規行為咧，咁該輪成績咧都會冇效嘅，係啦。咁我哋呢一邊咧都有去做一個建議時間啦，俾每一間學校去跟循嘅。咁咧，我哋嘅主要流程咧就係咁樣嘅。首先咧，我哋嘅建議咧就係我哋咧可以嘥15分鐘去簡單去講一講我哋嘅賽前嘅一個簡介啦。然之後咧就係加上一啲材料嘅發放咁樣嘅。然之後咧，就係俾60分鐘啦，俾每一隊嘅同學啊去自行製作一個微震機械人啦，同埋調試，同埋包括自由測試。咁咧自由測試方面咧，就係希望可以每一位學校可以去確保到佢嘅公平性啦，令到每一隊嘅學生都可以有一個公平嘅成績，公平嘅時間去接觸賽道啦。係啦，咁呢邊咧就誒誒，即係校方係可以自行調整呢個時間嘅。係啦，咁如果學校係有個比好受歡迎嘅，好多同學參與嘅，咁咧將呢個時間自行延長咧，都係可以嘅，喺公平原則下。咁之下咧就係正式賽事咧，就係我哋冇辦法俾一個即係建議時間啦，因為每一間學校嘅報名嘅隊伍咧都有分差別啦。咁但係咧，我哋每一條賽道咧，佢嘅限時咧都係120秒2分鐘，然後咧每一隊咧都係有3次嘅重試機會。咁咧如果我哋有好多嘅裁判、好多嘅賽道，咁就可以 parallel 平衡咁樣去推進比賽啦。咁如果係少啲嘅話，咁就我哋可以慢慢排隊，咁樣個時間就會多啲咁樣。最後咧就係一個成績嘅統計啦，同埋公布10分鐘。咁咧成績嘅統計咧都相當之重要嘅，因為我哋係需要去收集啲文件咁樣嘅。最後咧就係10分鐘嘅合照啊，或者拍照嘅時間啦。係啦，呢邊咧都俾翻各位學校啊同學去參考一下。好，呢一個咧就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啦，就係咧參賽嘅學校咧係需要喺截止嘅日期2025年嘅6月13號星期五，將以下嘅文件啦，就包括初賽嘅參賽學生嘅名單啦。呢一個係重要嘅，因為每一位參賽學生都會有一個參賽嘅證書嘅。咁咧記得咧學生嘅名單咧係要以中文嘅形式啦，因為我哋會以中文嘅形式嚟到去印我哋學生嘅姓名嘅。咁咧麻煩都唔好有錯漏啦。咁之後咧就係我哋會收集翻我哋每一位每一個參賽隊伍嘅作品嘅照片啦，即係嗰個微信機器人嘅照片啦，
同埋比賽嘅照片，係啦。咁咧每間學校嘅單位咧就至少10張，係啦。格式咧就係JPG 或者 JPG 啦，係啦。每張咧10MB 啦，都係確保翻可以高清嘅一個檔案啦。咁之後咧就係最重要就係晉級決賽嘅隊伍名單啦，係啦。咁咧就係校內初賽成績最佳嘅一支隊伍咧，就會代表學校去晉級我哋嘅初賽噶啦，係啦。咁當然啦，就係成績最佳就代表咗佢嘅微震機器人嘅性能最好，佢可以完成初賽喺最短嘅時間入邊完成。咁呢一位隊伍咧就會去參加我哋嘅初賽噶啦，係啦，參加我哋嘅決賽噶啦。好，咁之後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初賽賽規嘅一個簡單解讀啦。咁而家咧係一個簡單嘅 Q&A 環節，咁我睇下大家有冇啲，各位老師有冇啲咩問題？係啦，決賽嗰方面咧，決賽嗰方面同埋初賽係咪一樣呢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決賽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決賽嘅預告，係啦，係啦，就係唔一樣嘅，係賽道所需材料。係我翻去頭先訂賽道嗰度啦，係啦，咁咧我哋參加我哋初賽咧，我哋咧首先每一間學校咧會免費獲得5份嘅呢個初賽嘅材料包嘅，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嘅每一份材料包咧就包括啲乜嘢咧？就係包括咗我哋嘅微震嘅電腦板啦，同埋2節 AA 嘅電池盒咁樣嘅，係啦，咁咧初賽賽道咧亦都係我哋嘅途徑嗰度去買我哋呢個官方認證嘅一個賽道咁樣咯，係啦，OK。係。機械人嘅製作方式咧，我哋咧就冇去特別限制佢機械人嘅一個材料嘅，係啦。咁咧，只要咧有一個原則咧，就係話唔可以為佢提供第二個，即係除咗微震機械人第二個動力啦，即係唔可以，例如話唔可以加多個摩打俾佢啊，亦都唔可以加個電動轆俾佢啊，咁樣嘅。誒、製作 size 限制嘅話咧，我哋咧係會有佢嘅標準嘅。咁咧就係製作規範咧，就係需要咧佢係長係8cm 啦，即係等於或者細過8cm。闊咧，咁當然因為我哋個賽道係5乘5嘅一個方格啊嘛，咁所以佢嘅闊咧一定唔可以超過5啦，或者等於5冇問題嘅。高咧亦都唔可以超過個賽道啦，咁所以都係細過或者等於5嘅 cm。係啊，機械人嘅製作方法嘅話咧，就我哋會我哋可以俾學生去自己去探索呢件事啦。就其實可以去收集好多唔同嘅一啲材料，包括係可能係雪糕棍啊、木條啊、或者係一啲索帶啊，或者係一啲膠紙啊，或者一啲摺紙之類嘅工具嘅話咧，就可以製作一個機械人噶啦。
係啦，係啦，係啦。如果唔向大會購買，如何獲得製作賽道嘅材料？我哋呢邊都建議翻各位學校去透過我哋，即係至少要有一條嘅賽道。係啊，係啊。咁因為公平起見啦，我哋呢個咧都係官方認可嘅。咁我哋為咗要統一翻我哋嘅初賽嘅嗰個規格啊，嚟到去係啦，即係都係公平起見咁樣嘅。係係咯，亦都係非官方型號嘅微鎮電路板咧，係我係唔得嘅，係唔可以用非公官方嘅電路板嘅。係啦，咁咧係啦，因為點解首先解釋下點解我哋要確保所有兩個微震機械人啦，同埋賽道都要用翻我哋官方咧，就係因為我哋呢邊咧都有去做一個好即係各種嘅測試咧，嚟到確保我哋嘅初賽咧係喺呢一個賽道啦，同埋呢一款微震機械人嘅情況下咧係可以順利完成嘅，即係可以順利咁樣去進行，亦都避免咗大家去探索下，或者係可能發現個賽道係未必係適合呢一款無人微震機械人，可能未必向前行。咁我哋呢個係經過咗測試，係確定係 OK 嘅咁樣，就建議使用翻官方嘅係啦嘅賽道同埋微震機械人咯。今日嘅內容係會喺今日嘅內容初賽嘅賽規咧已經發放俾大家㗎啦。高度限制係有嘅，都係細過一等於5cm。咁咧詳細咧，大家亦都可以參考我哋嘅初賽賽規嘅。係好，咁我都見到大家有啲問題係問決賽嘅，咁所以咧，咁我哋都事不宜遲，我哋去講解決賽嘅一個賽規預告啦。係啦。咁我哋決賽咧係同初賽咧嘅主題係一致嘅，都係微震機械人。但係咧我哋嘅賽道啊同埋個玩法咧係會有大唔同嘅，係啦。咁咧我哋決賽嘅賽道咧，我哋決賽嘅賽道咧就係、首先我哋有兩個賽道啦。咁我哋第一個賽道咧叫做迎難而上。咁咧其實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其實我哋嘅呢個賽道咧呢個膠條咧係我哋會沿用翻我哋喺初賽上面嘅呢個膠條嘅。咁但係唯一嘅唔同咧就係點解我哋叫迎難而上咧？就係因為咧我哋會將初賽喺一個本來一個水平狀態嘅一個比賽，即係一個比賽啦，去到將佢傾斜。咁傾斜咗之後咧，嚟到去挑戰更加之困難地去挑戰一個微震機械人嘅一個除咗前行，仲有攀爬嘅呢個能力啦。咁咧，亦都咧，我有一個簡單嘅影片啦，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呢個賽道係大概係點樣玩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玩法演示。咁咧嗱，你可以見到啦，佢咧呢個微震機械人喺放置咗下方之後咧，佢咧就會慢慢、慢慢、慢慢咁樣去爬上去啦。係啦，咁當然啦，佢嘅時間一定會比打平咁樣去嘥得更加多嘅時間啦，但係佢就會攀爬上去啦。咁亦都係咁考驗緊同學點樣去設計一個除咗前行之外，仲有一啲攀爬能力，可以攀爬但係佢唔跌落嚟嘅一個設計啦。咁咧亦都咧呢邊咧，因為相對比較困難啦，所以我哋呢邊咧都做一個簡單嘅範例，就係其實就係我哋會透過兩個嘅發泡膠嚟到去增加個摩擦力俾呢個微震機械人嚟到協助佢向前爬嘅。係啦。咁當然啦，呢邊都可以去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一個唔係一個最優嘅設計，係啦，有好多性能更加好嘅設計，咁咧都可以由大家去慢慢去探索。然後咧都建議咧，因為各個學校咧都已經有咗初賽嘅賽道啦，
亦都有我哋初賽嘅材料包嘅微震機械人啦。咁其實咧都歡迎大家喺決賽之前咧，可以令俾嗰啲參賽隊伍咧去自己摸索去設計一下我哋嘅一個可以攀爬嘅一個微震機械人咁樣嘅。好，咁我哋呢一個攀爬咧，我哋點樣去評定成績咧？我哋點樣去比賽咧？就其實咧係透過穿越整個挑戰嘅角度嚟到去判斷成績。係啦，咁咧我哋具體嘅流程係點咧？咁當然啦，我哋決賽咧都會有一個測試嘅機會啦。咁因為咧，我哋亦都好深知道呢一個微震機械人咧係需要好精細嘅一個調整，先可以達到最理想嘅性能嘅。咁所以咧，我哋決賽嗰陣時咧，都一定會有一個環節俾大家去做測試嘅。咁至於整個流程咧，係大概係點樣咧？就係咧，我哋隊伍咧，首先咧，即係去準備到你去比賽嘅時候咧，首先咧，你要向裁判去表示話，我想挑戰嘅一個賽道嘅傾斜角度啊，可以係你即係經過你喺校內嗰度測試咗，覺得最理想、最極限嘅角度，亦都可以咧係視乎你當日嘅測試嘅一個情況啦，嚟到去俾一個傾斜嘅角度，咁咧就由呢個裁判咧嚟到去設置呢個賽道嘅。咁咧當然啦，開始嗰陣時咧都建議參賽隊伍要確保呢個微震機械人充滿電啦，咁先可以釋放佢最大嘅性能嘅。咁咧然之後咧就係去啟動機械人，亦都要等裁判示意啦，因為我哋都要確保佢公平性啦。然後咧就放喺佢底部嘅起點區，然後起點區嘅位置咧都係10cm，都係同初賽一模一樣嘅。咁咧當喺機械人咧嘅計係啦，咁咧計時咧都會喺我哋嘅離開佢嘅起跑區嘅一刻咧嚟到佢瞬間開始。咁相信咧大家喺初賽咧都明白噶啦。咁咧然後計時咧就會喺佢進入咗終點區之後咧就會瞬間停止咁樣嘅。咁咧一樣啦，每一隊咧有3次嘅機會，咁咧總時長咧就唔可以超過3分鐘，係啦。咁咧其中咧就以呢個即係挑戰角度嘅傾斜角度嘅最大嘅傾斜角度咧為最終嘅成績。咁咧我哋呢邊量度咧就係傾斜角度咧嘅精準度咧係會由1度啦，咁咧然後成績咧就會同我哋賽道2去合併計算嘅。咁賽道2嗰方面咧，我哋之後會開始介紹啦，同大家。咁一樣啦，我哋禁止嘅事項都係我哋唔好違背咗我哋考驗同學仔去設計微震機械人嘅一啲諗法啦。所以咧，任何嘅其他動力啊、干擾比賽啊，都係唔得嘅。咁咧，依然同初賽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就係當微震機械人係卡住或者係需要重新計嘅話咧，咁咧都係會計入我哋嘅機會上面嘅。咁咧，如果有任何嘅呢個突發嘅情況咧，咁咧裁判咧係會有最終嘅呢個決定權啦，同埋解釋權嘅。好，接下來咧就會介紹我哋嘅決賽嘅賽道2啦，就係我哋叫風磁電掣啦。咁咧咩叫風磁電掣咧？咁咧就係其實咧我哋係將我哋嘅微震機械人咧，仲要加入咗一個新嘅元素，就係風啦。咁咧我哋嘅賽道嘅規格咧係會係呢個咧嗱，大家見到呢一邊咧係我哋賽道嘅一個floor plan 啦，係一個我哋係會喺地面上面玩嘅。然後咧主要佢嘅詳細嘅尺寸咧就係咁樣，係啦。咁呢度咧所有咧都係以cm 為單位嘅，即係話咧佢佢係總共咧係140cm 長、120cm 闊嘅一個賽道啦。咁然後咧你會見到有佢嘅 A 區、B 區、C 區，然後咧亦都有出界嘅，我哋會稱為 F 區啦，係啦。咁咧接下來大概係點樣玩嘅咧？呢個風磁電掣，咁咧我哋都有一個演示嘅影片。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起點區、起跑區上面咧，就會見到有一個微震機械人啦。咁咧，然後咧亦都有見到兩邊咧有兩個長條形嘅風扇。咁其實咧呢位同學咧而家咧就喺度操控緊兩條嘅風扇嚟到去令到嗰個微震機械人咧
去盡量達到一條直線嘅前行。咁當然啦，最尾佢就失敗咗。佢咧最尾咧係會獲得 C 嘅呢個成績嘅。咁我哋嘅成績判定係點樣算咧？亦就係去判定佢哋達到終點線嘅邊一個區域係啦。咁如果係頭先呢位同學嘅做法咧，就係大家見到佢係會從 C 嗰度出嚟，咁佢最尾嘅成績咧就會係 C 咁樣噶啦。咁亦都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風扇嘅調整器啦。咁咧其實咧就會有左邊、右邊兩個嘅一個嘅 knot 啫，嘅一個鈕啦。咁咧大家可以咧透過扭唔同嘅一個電壓啦，嚟到去決定佢個風扇嘅大小，嚟到去精準咁樣去調整佢嘅呢個前進嘅一個方向嘅，係啦。咁咧，然後咧又亦都簡單咁樣去介紹一下我哋嘅賽道二嘅一個流程啦。咁咧，首先咧就係我哋咧會以佢嘅速度啦，同埋以一個航線嘅偏差嚟到去評定成績，分出優次嘅。咁咧，我哋咧呢個咧係有一個喺決賽咧，我哋除咗要去考驗同學咧去製作一個向上爬嘅一個機械人之外咧，我哋咧仲會咧要求咧同學咧去製作另外一款就係符合我哋呢個風馳電掣嘅呢個賽道嘅一個機械人嘅。咁咧第二個機械人咧就係應該咧要有風力嘅結構嘅，就例如話有個風帆咁樣，咁咧好讓一啲風扇咧係可以容易吹到佢嘅。咁咧佢哋嘅製作規範啦都係咁樣啦，其實係10×10×10cm啦，亦都唔可以太重啦，就係佢要等於或者係細過200g咁樣嘅一個製作規範嘅。係啦，咁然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正式比賽嘅一個流程啦。咁比賽之前咧參賽嘅隊伍咧就應該首先要確保又係一次啦，就係確保微震機械人係充滿電嘅。咁之後咧就係參賽隊伍咧就應該咧要先啟動佢機械人，等佢嘅裁判去試之後咧又去放喺起點區上面啦。咁亦都啦，當然咧就係每個賽道只可以有一隻微震機械人去行走啦。咁咧，我哋咧就會控制兩邊嘅風扇嚟到去嘗試令嗰個微震機械人直線去前進。咁咧，同我哋嘅初賽啦或者賽道一樣啦，就係如果佢故障卡住，咁咧學生咧都可以主動示意話我放棄呢次嘅機會。咁咧，我哋重新嘗試咁樣嘅。咁除咗咁當呢次咧就因為嗰個賽道比較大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又增加咗一啲規則，就係如除咗去執嗰個微震機器人，除咗要執嗰個同學之外咧，其他選手咧都唔好進入呢個賽道範圍啦，即係以免混亂咁解啫。係啦，咁咧每隊咧都係有3次嘅機會啦，總時長咧唔可以超過3分鐘嘅。係啦，咁咧如果係啦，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附加嘅條例咧，就係如果佢個微震機器人係散架嘅，分開咗兩嚿嘅，咁咧就應該咧係要取消成績嘅。咁當然好呢個係一個好合理嘅判斷嚟嘅，就因為如果佢散咗兩個之後，我一個部分進入咗 A 賽道，A 嘅終點區，另一個賽道我哋進入咗 F，即係我哋出界，咁我哋點樣判斷成績咧？咁所以咧，我哋要確保到個微震機械人嘅一體性。所以咧，如果佢真係出現咗散架嘅話咧，咁咧係會成績咧係會取消嘅。係啦，好。咁之後咧，我哋嘅成績判斷咧就係我哋頭先嘅一個 diagram 啦，就係嗰個我哋一個扇貝型嘅 diagram 啦。咁咧，我哋嘅中心區域咧就會係5啦，然後咧即係我哋嘅分數咧就會將佢乘5，然後咧我哋嘅 B 區咧即係我哋距離中心側邊嗰兩格咧就會係乘3，咁咧然後 C 區咧就會係乘1咁樣嘅。係啦，咁至於我哋嘅分數係到底點樣乘1咧，就其實咧係會 combine 我哋嘅喺賽道一我哋嘅迎難而上嘅上邊咧嚟到去做一個加合嚟到去決定我哋最終嘅分數咁樣嘅。係啦。咁禁止事項一樣啦，都係唔好違背咗我哋本來想考驗同學設計呢個微震機械人嘅呢個本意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任何嘅額外動力啊，或者干擾比賽啊，都係違規嘅。咁獎項方面咧，決賽咧就會設有呢個冠軍啦、冠亞季軍、殿軍、
優異獎同埋最佳外觀設計獎嘅，係啦。咁咧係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嘅冠亞季殿係點樣決定嘅咧？就係以我哋賽道一嘅傾斜角度乘以我哋呢個賽道二嘅獎罰機制之後，我哋咧再除以我哋賽道二嘅成時間，咁咧就可以得出我哋嘅分數噶啦。咁咧而就去當然啦，分數最高嘅同學咧，咁就會獲得我哋嘅冠軍啦。咁然後咧就會冠亞季殿咁樣去排名嘅。咁咧，我哋嘅外觀設計獎咧，亦都係我哋有我哋嘅評分嘅裁判啦，亦都有我哋嘅評分嘅項目嘅。咁個比重咧就係首先要外觀嘅造型美觀啦，具創意啦。咁咧，但係大家同學要留意就係話，我哋仲有50%嘅一個內容係有關設計科學同埋結構合理。但係同學唔可以為咗去做即係為咗去希望獲得一個最佳嘅外觀設計獎嚟到去設計一個非常之精美嘅一個微型機械人，但係完成唔到任何賽道嘅呢一個咧都係唔理想嘅。咁所以咧我哋會有50%咧嚟到去作為一個科學嘅結構嚟到去判定嘅。好，咁接下來咧就係我哋嘅決賽嘅賽規預告咧都完成咗噶啦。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 Q&A 嘅時間，咁咧就俾我哋去解答下大家嘅問題啊。好，咁嘅話咧，而家咧，大家如果有問題咧，可以輸入喺個會議嘅聊天室，咁我哋咧就會基於個聊天室入邊嘅內容咧，逐一去解答各位嘅即係提出嘅問題嘅。咁嘅話，我順住嗰個順序啦。咁前邊咧就決賽同初賽，咁呢度回答咗啦，係唔一樣嘅。咁而賽道所需嘅材料咧，其實就係一個 U 型嘅一個槽啦。咁呢個槽咧，就啱啱嗰個賽規入邊都有 mention 到嘅。咁就會係一個5cm 闊、5cm 高，同埋仲有1米長嘅一個即係塑膠嘅賽道嚟嘅。咁而呢個機械人嘅製作咧，亦都係設有限制嘅。咁就係個闊度亦都係即係等於或者少於 5cm，高度亦都係少於或者等於 5cm。咁而嗰個長係啦，長度嘅話就係8cm 嘅。咁嘅話咧，呢度關於機械人嘅觸爪有冇限制，例如材料同大細咧？呢個咧就冇限制嘅，我哋需要嘅咧就係你中間嘅嗰一塊微震電路板咧，係由大會指定嘅嗰個微震電路板。然後之後咧，你喜歡係可能係用即係鐵線啊，或者係用任何嘅一啲材料咧，去即係加添落去咧，咁係 OK 嘅。只要個大細咧，最終係會符合啱啱嘅8cm、5cm、5cm 呢一個咁樣嘅大細咧，就可以嘅。跟住之後咧，而機械人嘅製作方法咧，大家啱可以睇到個圖片啦。我哋其實就有一個機械人嘅長方形嘅電路板，上面就有一個震動馬達，咁所以我哋稱佢為微震電路板啦。咁而學生咧係可以用即係一啲文具鋪都買到嘅零件，例如係嗰啲納米膠、雙面膠。OK，我黏住一啲咩咧？可能係飲管、卡紙等等呢啲去製作屬於佢嘅微震機械人，而最終為咗達到個目標咧，就係個機械人識得向前行，而且係行得快，咁就完成個初賽嘅。咁當中嘅原理咧，咁可以建議各位老師同學生一齊去考究啦。例如會唔會係一啲嘅不對稱嘅摩擦力啦，等等，呢啲係可以去由老師同學生一齊去探討嘅。跟住之後咧，係咪需要另買軌道咧？咁呢一個嗱，咁我哋如果係大會提供嘅材料包咧，只係會有呢個微震電路板同埋電池盒嘅啫。咁軌道嘅話咧，係需要填寫嗰個購買表咧，去即係採購翻嗰個賽道嘅。咁而有冇說明書咧？說明書嘅話，嗱，關於賽規嘅話，咁我哋陣間嘅呢段片咧，我哋稍後都有機會有得重溫啦。咁但係至於嗰個微震電路板點樣可以令到佢行得快咧？咁我哋呢邊係啊，我哋其實係會有一個簡單嘅指引話俾你聽，關於摩擦力嘅嗰啲嘅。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比較偏向 physics 嘅 concept 啦。咁嘅話，具體點樣整就會行得最快咧？咁呢個我哋係希望交翻俾學生嘅，但我哋會話俾你聽個原理。咁如果唔向大會購買嘅話咧，咁可以點樣獲得嗰個製作嗰個賽道材料咧？
呢個咧，其實就你反正個賽道咧，其實我哋就喺即係我哋個訂購表嗰度咧，你可以撳埋，就可以唔使買額外嘅電路板嘅狀況下買到一個賽道嘅。咁嗰個價錢咧，其實亦都係即係冇任何嘅即係牟利成分喺入邊嘅。咁啊，真係單純係即係幫你哋運咗支咁樣嘅賽道翻嚟，跟住然後去送到去學校啦。跟住之後咧，今日嘅 PPT 電郵或者 WhatsApp 俾參賽學校咧。咁呢個就同大家去即係去講一講啦。我呢度咧，我 share 個 screen 俾大家先。係啦，咁咧其實喺我哋嘅即係科學創意中心嘅官方網站入邊咧，係設有呢一個關於英才杯嘅頁面嘅。咁我而家咧就共享個屏幕咧，展示俾大家睇。咁我哋稍後咧呢一啲嘅影片啦，我哋嘅即係 PowerPoint 啦，同埋仲有我哋嘅賽規咧，我哋都會喺呢度公佈。但係我哋咧有機會會 set 一個 password 咧，咁我哋就向每一個學校咧提供嗰個 access 嘅權限啦。咁呢度撳咗入去之後咧，嗱你見到英才杯 STEM 教育挑戰賽 under 科學比賽嗰個 menu 係啦，然後請稍等啊。係啦，咁入邊咧，你就會見到由第一至到第十屆咧嘅英才杯嘅版面嘅。咁我哋 click 翻我哋今屆第十屆英才杯 STEM 教育挑戰賽啦。咁喺入邊咧，我哋稍後就會 upload 埋我哋今次嘅即係 PPT 啦、PDF 啦，同埋仲有今次嘅影片，咁就方便學生同埋老師咧都可以喺度回顧。咁就包括我哋嘅一啲日程咧，都會喺度做展示嘅。係啦，好，咁嘅話，等我繼續睇下啲問題先。好，跟住之後咧，咁決賽嘅賽規會喺幾時公佈咧？咁我哋而家可以預告定咧，就係關於決賽嘅一啲詳細即係嘅內容咧，咁就會係喺即係學校喺6月13號或之前交齊咗你哋嘅晉級名單之後咧，咁我哋大會收齊咗，即係我哋呢度50幾間學校嘅晉級名單，咁我哋咧就會再同你哋咧去講解決賽到底會係一個即係完整嘅賽規。咁我哋就會即係 before 決賽嘅嗰一日嘅，咁就即係話你哋係可以喺決賽前咧就已經完整咁樣知道決賽係點樣玩㗎啦，而且咧就係即係我哋到時候會話俾你聽，到底呢一個陣子咧，你係可以提前喺學校 ready 到去點樣嘅程度，然後之後先參與決賽嘅。係啦，咁呢一個今日嘅內容會唔會 send 俾大家？呢個啱啱嘅回答啦，高度限制咁都回答咗係5cm 嘅課初賽。跟住之後，機械人咧可唔可以比賽之前製作咧？咁呢一個課初賽嘅話，就完全係校內自己定啦。例如你可以 set 60分鐘咧，俾啲學生咁就去製作完成之後咧，統一參加比賽啦。而至於決賽咧，咁而家係嘅，咁我哋都會喺決賽之前咧，我哋會俾大家可能預先提前去 ready 定，因為你知道決賽玩咩啦嘛，咁你係可以提前去 ready 嘅。跟住然後咧，就係咪當日先到場？呢個亦都係提早可以俾大家係去知道。咁過咗6月13號，大家記得去提交嗰個即係晉級名單。係啦，咁嘅話賽道係需要另外購買嘅。咁而計分員嘅反應時間不一咧，咁其實呢一度即係啱啱阿 Jackie Lee 咧都有提到一個例子啦，就係話我哋喺個賽道上邊咧有一個起跑區嘅。咁當嗰個機械任意一個位置，即係離開咗嗰個起跑區咧，咁就會係正式開始個計時啦。咁嘅話咧，計分員咁可能佢哋嘅時間咧，確實可能會有啲唔一樣。但係我哋人嗰個反應時間咧，大約都係 around 即係0.2至0.3秒。咁其實即係可能係0.1秒嘅上下分差啦。咁嘅話，我哋呢一個初賽咧，咁其實1米嘅距離咧，陣子其實係可以分得到勝負嘅。即係如果你係要去到0.0幾秒入邊先可以分得到勝負嘅話咧，咁即係我哋都為免學生會覺得有唔公平嘅狀況啦，咁你哋都可以考慮引用翻啱啱賽規所講嘅，去宣布呢兩組咧係進行一個嘅重賽，咁就去獲得翻一個準確啲嘅勝負啦。咁而決賽嘅機器咁就唔一定係要同你哋而家初賽嘅一樣，咁個設計係會唔同嘅。微進電路板會係同一塊，但係咧你哋嘅嗰個外形咧完全係可以唔同嘅，就好似啱啱我哋都有提到啦。嗱，初賽咧你係去玩一個向前衝嘅一條直線啦，而喺決賽咧咁就有風嘅呢個元素。咁點樣可以同風有一個更好嘅互動？會唔需要一個帆或者係一個點樣嘅受風面積咧？咁呢啲都係可以由學生去諗嘅。咁所以咧，初賽同決賽嘅微整機械人係
係唔同嘅。咁至於風扇有冇最低嘅風速要求咧？咁喺嗰個決賽嘅期間咧，因為你知道左右兩邊會有一個長條形嘅風扇啦，咁呢一個咧，我哋係冇要求話最低風速嘅，即係換言之，我哋嗰兩個嘅火牛咧，你係可以將佢由0至24伏咧，係由學生自己全權去操作嘅。咁當然啦，大約喺0至9伏咧，嗰個嘅火牛咧，其實嗰個風力唔會有太大嘅區別。咁但係你係可以熄咗佢，但係熄咗佢之後咧，入邊嘅扇葉依然會有一個動能咧，俾佢繼續去轉多陣嘅。咁所以個風咧可能會係一個遞減啦。咁呢個亦都要考慮在內嘅。咁而呢一個賽道決賽自己帶製作材料咧，咁呢個就會係喺6月13號等大家提交完個晉級名單之後咧，同大家去講。因為咧，正如啱啱所講啦，有機會你係可以提前知道嗰個，唔係其實你哋已經知道咗㗎啦，嗰個決賽嘅玩法嘅。咁所以咧，提前製作咗，咁而去到現場之後咧，我哋都會有調試嘅時間。咁到時候咧，你哋自己嘅一啲會唔會有後備材料咧，或者係即係工具咧？咁呢個就係你哋可以自己帶嘅。而賽道一咧，我相信呢度係指即係決賽嘅賽道一可唔可以負角度？咁呢度我可以話俾你聽，唔可以嘅。咁我哋咧係只可以最多就係0度水平，同埋仲有一路往上，直到去90度角咁樣嘅一個即係賽道嘅設置啦，就唔可以係負嘅。咁之後咧，需要每個賽道都製作一個機械人咧。咁呢個喺決賽入邊咧係嘅，因為咧你喺現場咧，你係唔會夠時間咧即時去改裝嗰一個嘅微整機械人咧，去適應賽道一同埋賽道二嘅，所以咧係需要為佢哋製作一個機械人啦。係啦，跟住之後咧。燕京書院咁就繼續問啦，咁啊係咪決賽當日到場先砌，抑或喺比賽前學校砌好，比賽當日攜帶到場地咧？咁喺呢度可以話俾你聽咧，係喺比賽前喺學校砌好，比賽當日咧攜帶到比賽場地。咁而我哋到時候提供俾大家嘅 around 60分鐘嘅調試時間咧，你可以選擇去喺我哋嘅嗰個比賽場地嗰度進行測試啦，然後喺現場去進行調整嘅。跟住之後風扇咧係咪可以代購咧？咁呢個係可以嘅。咁嘅話，呢一個咧，我哋稍後喺嗰個採購表嗰度咧，咁我哋都會提供埋呢一個嘅選項俾大家啦。咁嘅話，大家就可以即係去採購我哋嗰個風扇嘅。咁咪即係個用詞好正確，咁確實係代購嘅。係咁嘅話咧，咁我如果按照而家嘅會議聊天咧，咁而家嘅所有問題咧，應該係有逐一解答到嘅。咁咧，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啦。咁如果而家係5點22分，係啦，可以繼續去提問嘅。咁嘅話咧，初賽需要幾隊同時進行咧？呢一個我哋不設限制嘅。咁就例如學校，我哋賽規只係規定咗咧，至少係4隊去進行呢一個初賽啦。咁你希望係4隊輪流去進行呢個初賽咧，抑或係喺禮堂嗰度咧10條賽道鋪晒出嚟咧，10條同時進行咧？我哋就不設限制嘅。咁呢個主要係視乎翻學校嘅即係可能人手同埋場地安排啦。咁而至於決賽咧，咁我哋都可以宣告定咧，其實係會有幾條賽道即係同時進行嘅，係啦。咁嘅話，至於初賽咧，咁呢個我哋可以交翻個自由度俾學校嘅。好，咁嘅話咧，睇先啊，暫時咧就似乎冇其他嘅提問啦。咁非常之感謝咧，即係各位老師同埋同學咧，就抽時間去出席呢一個英才杯 STEAM 教育挑戰賽嘅簡介會啦。咁如果稍後咧依然有一啲嘅問題，可能想補充嘅話咧，咁你可以透過電郵。sic@newgen.org.hk 咧，係發送電郵向我哋去查詢啦。同埋咧，即係如果係一啲比較即係 urgent 一啲嘅話咧，你可以致電27923639去致電我哋香港真係當文化協會嘅科學創意中心進行查詢嘅。係啦，咁稍後嘅資料我哋就會擺上去我哋嗰個官網嗰度咧，並且係俾連結俾大家噶啦。咁嘅話咧，係我哋咧。會繼續 stand by 喺呢度咧，去到5點30分嘅。咁嘅話咧，大家如果冇其他問題嘅話咧，咁可以而家離開個 Zoom 啦。咁如果仲有問題咧，可以輸入喺我哋嘅聊天室，咁我哋會繼續解答嘅。參賽隊伍可唔可以換人？
理論上，我哋決賽嗰陣時嘅參賽隊伍就應該就係我哋喺初賽晉級嗰個隊伍，咁個隊伍嘅隊員都要保持一致嘅，係啦，咁就唔可以去更換隊員嘅，係啦。材料包。我去同同事確認一下。係啦，咁嘅話咧，我哋嗰個材料包咧係需要嚟到我哋西九文化協會位於銅鑼灣健康大廈13樓嘅總部嗰度咧去領取嘅。嗯，係啦，咁而風扇比賽中分為 A、B、C、F 區，請問如何計分咧？可能你可以 show 係。翻我哋啱啱嗰個畫面啦。嗯佢會有 A、B、C、D 區噶嘛？咁我哋點樣去分辨佢到底嘅分數係最尾嘅成績係點咧？就係咧睇佢嗰個微震機械人最後喺經過最後佢喺起點區開始啦，然後佢就會理論上理想狀態就向前行噶嘛。但係咧佢偏離會有偏離嘅狀態嘅話咧，咁咧佢咧就會應該就會落入喺 A 至到 F 咁多區域嗰度。咁例如話好似呢條片咁樣啦，佢最尾咧係喺 C 嘅部分嗰度出。C 嘅終點區嗰度出咗嚟，C 嘅終點區嗰度出咗嚟嘅話咧，咁咧佢最尾嘅成績就係 C 啦。咁如果佢係好理想嘅，係一條直線咁樣去完成佢嘅賽道嘅話咧，咁咧佢就有 A 呢個分數噶啦，係啦。咁咁至 A 就會有一於嗰個定倍啦，係啦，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就好似即係你去玩賽車遊戲咧，經過咗某一個 checkpoint 咧，佢會同你嘅分數係有啲 double 啊、triple 咁樣嘅。咁呢度嘅玩法係點樣咧？大家望多一眼嗰個賽道先，然後之後咧，我哋翻翻嚟呢個計分表。大家記得呢度而家中間係 A，旁邊係 boy，跟住之後再隔離咧係 C 同埋 F 嘅。咁啊，其實咧就係我哋好似平時成績咁樣啦。如果中間 A 通過咗嘅，咁嘅話咧，你個分數咧係乘5啦。跟住之後咧，如果你係喺 B 區通過嘅話咧，會係乘3啦。跟住如果係 C 區嘅話咧，咁就 exactly 就係你個分數。咁如果 F 嘅話咧，我哋就係定義為出界嘅，咁嘅話就會係零嘅。所以咧，無論如何咧，我哋當到時候操作個風扇啦，咁你嗰個微震機械人咧，應該係要有一個受風嘅面咧，去令到你喺最後通過呢一個終點線嘅時候。係啦，係避免喺 F 嗰度出現嘅。如果唔係咧，係會冇分。咁嘅話咧，你而家見到我哋左下角咧就有隻手喺度啦。咁佢係可以調整咧我哋嘅呢一兩把風扇嘅風速，去確保呢個微震機械人喺摩擦力咁低嘅狀況下咧，向前行嘅狀況下，佢會係盡可能喺有分嘅區域嗰度去通過去嘅。咁至於你話啊，其實我嗰個微震機械人咧設置得好好嘅，咁啊基本上咧唔需要風咧，佢就維持直行噶啦。咁我哋係冇限制你一定要開到話咩風速嘅。咁你如果佢自己全程無需介入就可以喺 A 區通過嘅話咧，咁係冇問題嘅。我繼續開翻個聊天室先。如果購買咗賽道，可以連同本身嘅材料包送遞到校嗎？係啦，咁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咧，我哋啱啱都有同同事去傾過嘅。咁好似呢啲咁嘅 case 咧，我哋可以安排順豐到付，係啦。咁即係話咧，嗰個運費咧就可能係要由學校呢邊咧去提交嘅，但係我哋可以咧喺呢種咁嘅 case 嗰度去提供呢一個送遞嘅服務嘅。咁而喺兩區之間嘅界線咧，通過喺呢個問得好好，因為我哋當時候咧，亦都喺賽規嗰度咧係有諗過呢個 case 嘅。咁嘅話咧，例如而家喺呢一條C 同埋 F 有分同冇分嘅界線嗰度通過，咁咧你只要嗰個微震機械人咧係有一個即係任何一個部分咧係喺 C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係計
高一啲嗰個嘅，即係例如佢踩正喺 C 同 F 中間，我哋計 C；佢踩正喺 A 同埋 B、E 呢家中間咁樣咧，佢只要有一部分係喺 A 咧，咁我哋都會計佢高分，即係 A 嘅嗰一個嘅。咁呢一種咁樣嘅玩法咧，其實就即係類似於我哋一啲國際嘅一啲射擊運動啦。咁啊話，基本上你只要咧係踩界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踩界個位 spot 到嘅話咧。咁基本上我哋都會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咁你會係有高啲分數嘅。好，跟住之後咧，賽道二咧係啦，咁我哋都係會設有嗰個限時嘅，但係咧具體到時候咧，呢度我哋就喺嗰個寫咗啦，就係話你咧其實確實係有3次嘅機會嘅，但係咧你嘅總時間只有3分鐘嘅啫，即係換言之，你喺入邊第一次，喂衰咗喎，我想試多一次，我甚至想充電添，冇問題，你可以去充電，但係咧每一組我哋只有3分鐘時間俾你。咁即係話，喂，我只係用咗2次機會啫喎，但係3分鐘時間到啦，咁冇意思啦，我哋只能夠咧係喺頭嗰2次測試入邊計你高分嘅嗰個啫。好，跟住之後咧，A、B、C、F 區每區佔幾多度咧？咁我哋有嗰個即係度數嘅嗰個圖啦。咁嘅話咧，我哋可以提供嗰個 PDF 咧去俾大家嘅。咁我哋嘅上載位置亦都係喺嗰個官網嗰度啦。係啦，咁啊稍後咧，大家去翻 sic.newgen.org.hk 呢個官網科學比賽英才杯入邊咧，我哋會提供相關嘅檔案俾大家嘅。跟住之後，請問賽道二有冇傾斜度，抑或係水平？咁賽道二係水平嘅，係啦，就冇傾斜度嘅，係啦。如果只係購買賽道都要順豐，哦，唔係，順豐到付咧唔係一個 must 嚟㗎，即係話咧呢個例如你係賽道或者材料包需要拎啦，咁我哋其實咧係需要學校咧就派代表，咁就嚟到我哋銅鑼灣嘅總部嗰度咧去拎物資嘅，咁呢一個嘅話咧就即係當然唔涉及運費啦，咁嘅話順豐到付只係限於即係當老師去要求。跟住然後話咧，我哋需要用到呢一個賽道加材料包順豐到付到學校嘅時候咧，由你哋主動提出，我哋先即係會採用呢種嘅啫。如果唔係，我哋就會話俾你聽，我哋嘅 office 嘅地址啦，咁就係呢個銅鑼灣嘅健康大廈13樓，係啦。咁嘅話就可以即係拎到我哋嗰啲材料噶啦。跟住之後咧，賽道二嘅面咧係以我哋當時候呢一個訂製咧，我哋係以 PVC 膠去製成嘅，即係話咧唔係嗰啲點樣講啊？之前你哋即係上年如果有玩過咧，砌飛機咧嗰啲 PP 板咧，唔係 KT 板，唔係 PP 板，即係比較硬嘅膠嘅料嚟嘅 PVC 係啦。跟住然後你如果想有多少少參考咧，咁你可以上網咧去望一望 PVC 膠嘅印刷嘅一啲板係啦。咁其實咧就係嗰一啲嘅物料嚟嘅。係啦，跟住之後風扇幾時可以安排代購到咧？嗱，咁呢度可能分兩個 section 啦。咁我哋嘅同事咧，咁可以喺下一個星期咧，咁我哋可以去更新我哋而家嘅嗰個採購嘅即係 job form 啦。咁嘅話，到時候咧即係我哋可能都會 send 一個 email，我哋會 send 一個 email 俾大家咧，話俾大家聽，喂，我哋嗰個表 update 咗，咁嘅話咧，嗱你可以上去睇下，我哋係咪可以做到呢一個代購啦？跟住之後咧，至於安排嗰個送貨嘅時間咧，咁我哋需要即係每一個你哋填寫呢個表格之後，由我哋同事去回覆翻嚟嘅。哦，呢一個咧即係如果你哋已經填寫過我哋嗰個 job form 嘅話咧，咁你係可以再次填寫嘅。咁我哋嗰個表格咧就冇話一定要係即係某一個即係全部物資買一個嘅。咁基本上咧你可以將其他嘅物資咧 set 為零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淨係將你想要買嘅嗰個數量咧填寫落去相應嗰個項目欄嗰度，咁就 OK 噶啦。咁我睇下呢度可唔可以 show 得到嗰個表格俾你哋望一望先。
等等我又 share 個 screen 先。好，咁嘅話咧，大家如果有報到嚟呢一個簡介會咧，咁啊其實大家都應該對呢個新一代嘅小程序唔陌生噶啦。咁入邊咧，其實就可以去到我哋唔同嘅比賽入邊咧，去填表格嘅。咁例如我哋而家係第十屆英才杯啦，咁我哋填寫報名入邊咧，咁就有呢個比賽材料訂購。咁我哋 click 咗入去之後咧，咁呢份嘅 form 咧就會話俾你哋聽，我要買嘅材料包或者係訂購賽道。咁我呢度輸入一個整數就可以㗎啦。例如咧，我而家呢一個嘅材料包，我唔需要額外買，但我想買5條賽道，係啦。咁我只需要咁樣填寫咧，咁繼續喺呢度填寫翻你哋學校嘅資料咧，咁你哋就可以繼續去下一頁確認，咁就可以落到呢一個嘅 request。咁我哋嘅同事咧，亦都會去即係 base on 你哋嘅依份表格咧，係進行跟進嘅。係，我啱啱見到仲有問題嘅。啊，好。哦，係合併兩個訂單嘅話咧，呢一個其實係咪呢個嘅話，可能要同行政嗰邊嘅同事咧去夾一夾嘅。咁嘅話咧，想請問係啦，老師介唔介意咧？係去喺下個禮拜嘅辦公時間咧，咁就去打一個電話嚟我哋 office 27923639。咁嘅話咧，我哋睇睇我哋 admin 嘅同事咧，可唔可以即係幫你做到呢一個兩張訂單嘅合併嘅？建議需要訂購幾多條賽道咧？依個冇一個嘅特別建議嘅，呢個係基於你哋學校咧係啦，有幾多隊嘅學生去參賽。咁咧，例如咧，即係我哋呢度即係當時係有講話每組就係3位同校學生啦，然後每間學校最少4組啦。係啦，咁要4隊嘅話咧，咁其實我諗你哋買1至2條，其實都已經可以㗎啦。咁因為你哋可以去輪流去使用嗰條賽道啦，咁亦都即係我哋並冇話即係 minimum 要幾多嘅，係啦，即係話你認為咧只需要1至2條賽道，其實就已經可以 fulfill 到學校嘅呢4隊學生咧齊齊去玩嘅。咁嘅話，你哋可以自行去定，即係話喂，例如我兩組咁嚟嘅，咁冇問題嘅，係啦，我哋就冇一個嘅 minimum 嘅限制。好，咁嘅話咧，等我睇睇，仲有冇老師輸入緊問題？如果有嘅話，可以喺 Zoom 嗰度俾個 emoji，係啦，咁就可以等我望到。好，咁而家嘅話咧係下午嘅5時38分，咁嘅話咧似乎就冇其他嘅問題啦。咁嘅話非常之感謝各位老師即係支持第十屆嘅英才杯 STEM 教育挑戰賽，咁亦都希望咧喺決賽場上邊咧見到你同埋仲有同學仔啦。好，咁非常之感謝各位嘅參與，好，拜拜。拜拜。